你好啊，歡迎大家返嚟我嘅頻道烽火台收音機。咁喺節目開始之前呢，請大家撳一撳個訂閱掣，同埋撳埋隔籬個鐘仔，咁就唔會錯失我每一條嘅影片嘅啦。咁如果我介紹嘅馬匹或者我分析嘅馬匹對你贏馬或者對你揀馬嗰度有啲幫助嘅話，唔好吝嗇你嘅讚好啦，撳一撳個讚好掣，再將條片分享出去。等多啲人可以接觸到我呢條頻道，有你哋嘅支持呢，係我繼續拍片落去嘅動力嚟嘅。好啦，今日星期三啦，又到夜馬嘅時候啦。略略講返上一期啦，上一期就俾兩個 win， 大家都跑咗出嚟啦。收到啲留言嘅，你哋都可以睇返啲留言嘅，開心嘅。有啲朋友都話，準哥唔需要理人哋講咩嘅，熱門有熱門嘅，係咪先？最緊要中，係嘛？咁佢話，即係當日禮拜日都好多熱門都跑唔到出嚟，係嘛？唔係話俾熱門就一定係中，咁好係咯。都 OK 啦，開心嘅，有啲支持我嘅朋友講返啲說話咁樣。咁你話我準，咁你淨係俾啲熱門咁樣係嘛？冇乜肉食喎咁樣，真係冇辦法。好似其實我哋嗰日都有條，我哋自己第9場，我哋群組都賭條 Q 12。咁我哋收到嘅時候，我發出去俾群組嘅時候，呢條 Q 正 Q 講緊係差唔多成90倍Q。位置 Q 都差唔多30幾倍，係啊。咁我哋都有呢啲馬，咁樣喂唔中喎，1、2咁樣跑第2、第4喎。咁其實都係有時都係啦，我都同講啦，人搏你搏，你都有機會係搏輸嘅。咁你亦都係。唔係話馬後炮，你自己可以翻轉頭睇翻場馬，隻星月飛雲，當時係俾隻長勝金剛係阻得好犀利啦，翻到嚟係僅冇咗個第3，咁其實咧呢條位置 Q 其實臨場都係收到，亦都係佢哋都懟咗錢落去嘅。last 都係打到咧係着晒燈，但我俾出去我自己群組嘅時候咧，呢條 Q 係冇着燈，差唔多成90倍。係咁，我哋群組自己，因為有時我都講咗啦，呢啲馬講真，如果係一早有嘅話，其實已經唔會咁好分啦，啱唔啱先？咁點解臨場會俾人打到着晒燈咧？因為有啲資訊係確係臨場嘅時候先會有。先會出到嚟，咁所以就係有咁嘅分別咯。咁我拍片嘅時候，我確係未知啊嘛，咁好啦，信啊好，唔信啊好啦。咁反正就都過去嘅，亦都係過去咗啦。咁講翻今晚啲馬仔先，今晚啲馬仔先。又係啦，揀咗2場同大家分享下啦，首先係想講一講係第6場啦，想同大家介紹下隻 Win Pay 馬啦，俾大家。就係排咗1檔嘅快搏。咁大家可以睇翻啦，上季咧佢3班咧攞到2 Win 2 Q，但又喺個好得意嘅情況之下咧，其實佢喺季初同季尾嘅時候咧，攞到嘅，即係呢啲咁嘅成績。咁我覺得咧，佢係一匹咧，喺季初啲馬未準備好嘅時候，亦都係咁講，係佢係季尾，隻馬係已經係做好咗，而佢可以順延到落去季初，等啲馬未準備好季尾咧啲馬又跑多咗，冇咁銳嘅時候，佢可以把握到。因為始終有翻咁上下年紀啦，隻馬佢係需要把握到呢啲人哋季初未準備好晒，季尾跑多咗啦，又冇咁銳嘅時候啦，咁佢要把握呢啲咁嘅時候咧，去跑翻好佢。咁當然隻馬已經係7歲啦，咁但係
換句話嚟講，佢亦都係落咗一班啫，係嘛？上年即係上一季嚟講，佢係喺3班攞到嘅啲成績，但係而家佢已經係4班啦，嚇咁大家其實對佢都有一定嘅了解啦。近幾場咧落咗4班之後咧，無可否認嘅，佢係只係跑咗一場第2，但係大家可以留意下咧，其實佢好幾場咧都係可以俾到一啲即係你當係借口又好，點樣都好啦，你俾到啲藉口佢嘅。咁好似唔嚟後追啊，檔位唔好啊，發力嘅時候塞車啊，其實你每都會係有啲藉口可以俾到佢嘅。但係有一點就係，佢每一次跑快活谷1200嘅時候咧，其實佢都係輸唔遠嘅。咁今次咧，佢有翻個1檔，我覺得咧佢係唔需要刻意留得太後嘅，留後就緊噶啦，但係唔需要留得過後咯。我今場啦，希望佢啦唔好留得過後之餘咧，跟住翻到嚟同大家爆。始終咧今場嘅對手真係弱啊！快博咧喺呢個分，加上今場有幾隻快馬，對佢嚟講咧一定係有着數噶啦，一定有嘢賺得到噶啦。你話有紅利呢啲去到呢個分135磅，我自己認為完全係冇晒優勢可言噶啦。拉合爾沙田直路跑得好啫，係咪先？今次初跑1200，仲要係8磅，放咧我相信佢係放得出嘅。但係咪一定捱得到翻嚟咧？有個問號。沙田1000佢都捱唔到尾嘅。大家小心，如果呢隻馬過熱嘅時候，咁我情願咧係買翻隻咧又準成又有個1檔，同埋咧我喺神操見到佢咧狀態咧翻晒嚟，亦都係跑起翻噶啦。咁我覺得咧賭呢隻咧係比較穩陣，所以今場咧我介紹俾大家嘅 Win Pay 馬咧係2號馬嘅快博。咁好啦，咁再講落去咧就係第9場。咁講隻咧，即係嗰個狀態可以話咧已經係跑到起晒啦嘅電源之區。咁近6場嚟講咧，佢跑得最差嚟講咧，都係跑第4嘅啫。咁隻馬咧喺廖康銘手上咧，又可以即係其實點講咧，即係又可以咁講嘅，係文家良將隻馬養翻好晒轉咗俾廖康銘，咁閒運醫生醫病尾啦，係嘛？隻馬減夠分，醫翻好晒，狀態嚟咗。但係咧，就喺文家良嗰陣時候咧，佢就到佢哋做好晒所有嘢，諗住去搏命亦都係幕後，亦都係賭咗錢嘅情況之下搏輸打到落去3.1搏輸，咁幕後輸咗錢，即係谷氣轉馬房嘅啫。咁一轉咗馬房，其實都係好短嘅時間，差唔多係1個月咁嘅時間咧。咁換咗布文上去就即刻索贏個半馬位。咁去到595嗰場咧，佢只係輸俾隻擺喺前邊賺嘅日馳千里。咁講翻今場啦，咁都係啦，隻馬已經係養得翻噶啦，即係養得翻好噶啦，健康嗰方面用得，我相信佢一定會用到盡噶啦。而家嚟講差唔多有7倍，咁仲有個4檔，咁我覺得我會揀咗呢隻先啦。咁配腳嚟講咧，第一隻咧會揀翻近將啦，一再跑得好嘅風雲武士。咁呢隻馬亦都唔係，都係近將，我一路都係有推介俾大家。咁啲人可能會問，喂，咁點解上次好似贏得咁靚咁樣，係嘛？贏到好似冇得跑咁樣，咁呢隻唔係應該會更好咩？咁樣嗱，上次咧好似係贏3個幾馬位唔好覺得佢好勁咁樣好似好勁真係3個幾馬位一騎就冇得跑彈開贏，唔係咁樣嘅。上場我都有推介俾大家呢隻馬，我都係大力推介俾大家。但係我當時我已經講，點解我咁大力推薦俾大家咧？就係話嗰場馬嘅對手係好弱嘅。
好弱嘅對手太過渣啦，所以佢彈乜嘢咧？唔好睇得佢太高，唔好俾呢個錯覺影響到大家因為隻馬其實如果真係講到咁勁嘅話咧，要贏咧，其實喺580場次嗰場咧，其實佢已經要贏噶啦。咁我今場尊重翻佢個1磅啦，咁同埋佢今場其實有135磅嘅，我只係會拖翻佢做隻腳咯，即係如果兩隻嚟講，我覺得電源之駒應該係會比佢快過終點嘅，係啊。咁今場我認為咧，亦都係會有步速啦，因為都會有啲快馬喺度啦。嗱，天竺貓會放啦，川河水區都會擺前啦，海船星都會走啦。咁所以嚟講，起碼有步速咯。對嗰啲即係需要跑法比較被動嘅咧，係會有啲着數嘅。咁再揀嚟講咧，我就會揀翻隻騰龍四海啦。咁上場我認嘅，我係睇低咗佢嘅，我睇低咗佢嘅，即係我覺得佢都係位置馬到啦咁樣，而佢都贏到喎，咁我覺得佢已經係有克服3班嘅能力㗎啦，咁呢場咧我都會揀啦。咁最後一席啦，我會揀翻隻老馬啦，醫神。咁隻馬已經1、2再2、3，即係幾場啦。其實幕後咧，臨場我哋聽到啲幕後嘅口氣都係麻麻地嘅啫。咁就算啦，麻麻地都好，騎師點樣搞都好，佢都輸唔遠嘅。飛到出去點樣蝕都好，其實佢都係輸唔遠嘅。咁轉咗馬房咁耐啦，季尾都到啦，係嘛？咁我覺得認為啦，佢都係需要交代嘅時候噶啦。咁今次有個3檔，我自己個人認為可以威脅電源之駒嘅咧，好大機會會係呢隻醫神，好大機會會係呢隻醫神。所以咧，今場我嘅提供啦，第9場我嘅提供啦，就先揀起3-9啦，3-9兩隻啦。咁跟住咧，後邊就再要埋1-7啦。3號嘅電源之駒啦，9號嘅醫神啦，咁另外腳就話風雲武士啦，騰龍四海啦，3917啦，或者9317啦，咁大家睇下臨場咩環境，好嘛？咁大致上係咁啦，2場賽事同大家分享完畢啦。咁近排真係飯局又多，係咯，亦都好多朋友真係好捧場嘅，又打嚟問喂，嗰個群組點你都攞好晒資料。佢話喂阿準哥，我到時我下個月啦，我入翻嗰個會費啦，咪有啲又話本身喺度嘅組員啦，亦都係有同我聯絡啦，咁亦都係有啲文字版嘅朋友啦，又同我聯絡啦。咁有啲就亦直情已經係買咗下季嘅文字版啦，咁嗰啲都有。咁好多謝你哋對我嘅支持先啦，真係阿準都喺心入邊嘅OK，咁多謝大家先啦。咁同埋啦，恭喜翻啦組員啦隻馬啦，喺剛過去嘅星期日賽事嗰度啦，順利輪完啦，咁都係恭喜嘅。咁嚟緊啦，我哋又有個組員啦，以佢同我講佢就隻馬已經係報咗7月1號嘅賽事噶啦，咁亦都係啦，好似仲要係真情嘅，希望啦，希望組員咧嘅馬啦可以爭取到好成績啦，係啦，咁今次講住咁多先啦，下期賽事有機會嘅，再見，記住撳一撳讚好，再將條片分享出去，等多啲人可以接觸到我。OK， 下期賽事再見，多謝大家支持，拜拜。